去豐收，月份尚未到，你也得接受，或者要到你跟我讓情順走，時機先至熟透。你回來，你不回來，儘管天塌下來，但仍然值得與你沒錯過什麼再分開。的光是來，是否比我精彩？比從前來到現在，是哪個可一可再？你回來，你不回來，儘管天塌下來，但仍然值得與你沒錯過什麼再分開。I state my case, of which I'm certain. Our rulers alive as soon as you preach, and they behind much more than this. I did it my way. 跟住落嚟咧，係我哋最後一位嘅參賽者 Karen Lam，佢會為我哋唱出傷勢嘅入境 Karen。看见家人受了伤，我怎可能不分担？我们本是一家人，悲痛分享。现在家人需要愛，我愛從天過來，我要。就算表演街坊都感動到我嘅，因為唔係人都可以學你話齋行上個台度講嘢同埋唱歌嘅，起碼佢哋跨越咗人生嘅第一步。咁其實我一路聽過咁首歌咧，咁都好開心嘅，因為每一首歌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嘅。落咗區之後咧，發覺咧，其實做議員咧就只有一個要求嘅啫，就係咧就要唱歌，就冧掂你啲選民。咁我就發覺今晚喺度聽，喺度我好 relax 啊，好投入。所以我今次咧，如果能夠即係今次葉太又叫我嚟咧，參加下 Facebook 啲嘢咧，我覺得我多咗唱首我不。所以今晚我覺得你哋咁多位其實你哋肯企出嚟咁表演喺咁多陌生人面前唱歌，無論最後今晚攞唔攞到獎都好，其實你已經贏咗自己，贏咗好多人㗎。係，各位真係有翻咁上下嘅造詣，又男聲女聲咁啊，又高低音啊，啲音域好廣㗎喎，好多首歌都係嘛，認真難得。好似我頭先講，上咗嚟就跨進咗第一步，但係做人要量力而為，未必揀嘅歌係難度高就會有分嘅。我哋頭係揀自己嘅音域、自己嘅能力同做嘢一樣，你一定要知道自己嘅能力去到邊度，而將自己嘅能力去發揮，唔好逼自己去行進。好啦，3位唔該。